Hello，大家早晨啊！今日趁有時間剪個視頻先啦，費事你哋話我成日偷懶啊！呢個起手牌就已經係雞糊啦，仲要冇鬼，唉，即係點啊？啱啊，好晒嘅。就算行隻筆都行唔法庭啦，又咪一交樣，點都會走嘅，除非你唔喐啫。唔有啊。冇事㗎，呢個普拿而家可以嚟鬼啦，因為我哋摸鬼係可以自摸雞糊嘅。咁當然啦，摸25萬正張係最好噶啦，正張翻倍啊！嚟個雞，我要雞啊！我都係雞啊！我係雞糊，當哇一筒，呢個雞糊6粒。雞皮啊！一隻鬼我都想去衝混一色啊！呢份牌。而家4對牌其實都可以衝下做對對糊嘅。攞隻番子返嚟，咁我真係唔係咁鍾意做對對糊，因為我覺得好難啊。做混一色嘅話，感覺會快啲。呢隻6萬碰咗佢先啦，反正都可以求返8萬啊、4萬咁樣，冇可能俾人上嘅，因為俾人上嘅話呢，快自己一步㗎嘛。哇！上家都冇乜打萬字嘅，點算啊？終於摸隻鬼返嚟叫啦！哇！我冇睇錯嘛，下家拖上喎。唉，都好，起碼漏咗隻鬼落嚟先。每人54粒。起手就已經望到有4隻鬼啦。我真係唔明白，前幾日我好似開咗直播嘅，有幾盤5隻鬼起手，哇！完全係真係開唔到天地糊喎。
都唔知幾嬲啊！而家4對牌，碰一對就可以單調鬼啦。因為鬼有啲多啊，所以要度清楚啲啊。如果唔係，費事人炸糊啊。如果而家有人打是但一對嘅話，必須要拉爆啊！因為我對對糊啊，就算唔係我而家都吊鬼啦。每人36粒。而家評估叫糊，如果而家上家打隻7萬嚟就好啦。我上咗佢就係單調鬼，咁我仲可以遊下隻7筒添。靠自己都 OK 嘅。咁而家咁早，肯定係遊下先啦。3粒同9粒嘅區別，冇可能唔遊嘅呢啲牌。唔遊啦，遊唔喐啦，因為都遊咗好耐啦。喺呢度。而家上都唔係委屈嘅。終於叫糊啦，冇鬼啊，36筒。正張，每人6粒起步。每人36粒，36粒都等於一盤爆糊㗎啦。因為有陣時爆糊中一隻馬先得18咋。呢盤牌起手2隻鬼，我有想法㗎，我就係想做混一色。除非佢而家入隻卡窿4筒咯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就肯定係混一色㗎啦。北門前打唔碰啦，喐嚟都冇用啊，唔爭在一時啊，等下先啦。加上門前，你話下家對家打就話有可能要啫。
好靚啊！入咗隻6萬，咁而家叫糊啦。北同埋4萬，如果有一碰嘅話都碰啊，碰咗嚟單條鬼啊！嗰3隻啫嘛。砰砰砰，佢死，冇鬼，佢死啊嘛！嗱，爆糊都係收36啫，所以都可以啦，走啦，幾多點讚啊？拜拜。